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分享葬送的芙莉蓮公仔芙莉蓮及費倫。先分享費倫啦，費倫係坐姿，坐喺呢個透明架上，透明架腳有漂亮嘅花紋，圓形圖案猶如教堂彩繪玻璃，印有3個對費倫嚟講好重要嘅人物，包括哈利特、Stark 及芙莉蓮。頭頂印有費倫嘅蝴蝶結花紋，而角色門下面係魔法陣。公仔本體方面，費倫配件有魔法杖，魔法杖可以拆，可以同本體掹開嘅。費倫要揸住個魔法杖就係靠手掌中呢個插位插入魔法杖呢個窿窿。魔法杖印有6芒星花紋。費倫臀部係平，方便坐喺呢個圓形座台，面上都跟足圓柱，一樣都係包包面。成個景品嘅高度，芙莉蓮係高過費倫嘅，但係芙莉蓮高過費倫嗰個景品呢，係因為多咗個藍色特效件。如果將費倫公仔同芙莉蓮拍埋一齊呢，其實睇落又差唔多高喎。地台印有 Faerûn Beyond Journey's End。地台上特效件及魔杖上特效件都好靚，有漸變透明。魔法杖上寶石係透明紅，面上比較呆滯，同動畫一樣出招時冇表情。雙馬尾嘅髮尾皆漸變透。總結，兩款景品雖然面上略普通，但整體都靚。唔係企定定，有動作有特效有華麗嘅座台配合，最主要鍾意芙莉蓮動畫。如果唔鍾意套動畫，點會想儲相關角色公仔呢？雖然對打場面唔多，又唔係話好鬥智，但勝在輕鬆。最鍾意睇 Stark 同費倫打情罵俏。費倫谷起包包面嬲嬲個樣都幾可愛。